多謝主席。我係對今次呢個嘅修訂咧係非常之歡迎嘅。咁但係有兩點咧都係想了解多少少細位嚟嘅。咁第一個就係第5頁入邊咧提及到話已知危險及格鬥狗隻嘅識別嘅問題啦。頭先局長就講咗係靠個頸圈嚇，基本上就可以已經見到㗎啦。咁但係如果真係有狗隻呢一類型嘅狗隻進入餐廳嘅話咧，咁究竟係邊一方係需要負責任嘅咧？如果係狗主嘅話，執行嘅單位會係邊一個呢？如果係餐廳嘅話，我哋亦都會唔會提供一啲適合嘅人手或者係啲教育去俾呢啲餐廳嘅職員嚇？咁啊，從而令到佢哋以後係有一個足夠嘅教育嘅情況底下，先至可以去執行到呢樣嘢呢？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講話喺指引嗰方面啦，咁啊希望睇下局方會唔會考慮咧，都可以加啲細項嘅，包括喺餐廳入邊會唔會加啲狗隻嘅用餐區，從而去減低一啲衞生嘅風險啦嚇。咁甚至乎一啲小朋友唔清晰嘅情況底下，可能喺個餐廳入邊咧同啲狗隻有一啲意外嘅發生嘅情況咧嚇。多謝主席。請局長唔該。係關於守則嗰方面，我請一間處長去講一講下佢哋一啲初步睇法啦。咁啊，危險狗隻嗰度咧嚇，即係咧係我哋係會將佢唔俾進入呢啲嘅餐廳咧列為法例嘅。當佢列為法例嘅時候咧，其實無論個狗主又好，嗰個嘅餐廳又好，佢哋都係需要負上呢一個嘅責任。當然，如果事情發生嘅時候嚇，我哋會實際上我哋會檢控邊一個咧，我哋會睇具體嗰個情況。但喺呢一方面咧，兩方面都要留意呢個問題，就唔能夠話咧嚇，即係呢個係佢嘅問題，唔關我事啦。呢啲係唔可能出現，因為我覺得呢啲係嚴重嘅一啲嘅情況，必須要咧係要小心嘅。咁啊，教育方面嘅話咧，剛才我哋都有講過啦，就係話咧嚇。我哋會安排一啲嘅呢啲嘅介紹會啦，係亦都安排一啲嘅人嚟到分享經驗啊咁。我哋亦都會將呢啲資料亦都係拍成一啲嘅影片喺翻線上，我哋都可以係提供。咁變咗就可以嚟嘅，可以嚟到參加；唔可以嚟嘅都可以睇得到。咁希望藉呢一個啦，可以分享多啲嘅經驗啦，俾有興趣嗰啲嘅餐廳或者呢個員工咧，可以係去熟習去了解啊咁樣嘅。咁守則方面，我請處長唔該。係，多謝主席。就住嗰個用餐區方面咧，我都想講，其實我哋將來譬如話係有啲嘅食肆想申請翻嘅即係你批注嘅咧，我哋去審議過或者去批個批注嘅時候咧，係會成間嘅餐廳嚟到計嘅。咁即係話咧，我哋係會以佢當佢哋成間餐廳都係俾狗入㗎啦。咁但係個別餐廳，假如佢係即係攞咗有關嘅批注之後，佢想喺佢自己嘅餐廳裏面咧做一啲嘅即係劃翻一啲地區係只可以係話譬如不准狗入嘅，去分翻兩個地方，呢個係容許嘅。咁最緊要嘅情況係我哋正如頭先同事都有介紹啦，我哋希望喺做出個批注之後咧，市民或者即係食客係會知道究竟嗰間餐廳本身係會唔會有狗隻進入。咁所以喺呢方面我哋規管咧係會成間餐廳嚟到一整體嚟到睇啦。多謝主席。好。好純粹少少補充嘅，因為今次呢，我見到個罰則咧都係去到第3級嘅罰款係1萬蚊嘅，咁我估就要小心啲，因為尤其是之前我哋都曾經見過有一啲條例嘅通過咧，係引起市民嘅一啲嘅惶恐啊，導致到要暫停嘅。咁所以如果呢一轉都係講緊1萬蚊係罰市民嘅話咧，我諗呢個位就要小心啲處理啫。多謝。我都補充啲咁多，就係而家我哋呢一個罰款咧，同現行嗰個咧其實係一樣嘅。我哋並冇喺度加重嗰個嘅罰則咁，同埋咧具體嘅話咧係翻法庭睇過嘅情況嚟到決定實際罰幾多咁樣。